大家好，上一集係講5號同6號呢一日嘅發生嘅事嘅啫。我有一個自己整咗個圖表，你見到呢就係由幾點鐘邊一個發現咗啲乜嘢，去到邊度去警局，跟住電台嘅訪問咁樣都落到嚟呢，直至去到呢個 General Ramey 打電話去通知五角大樓，件事呢就開始越嚟越緊要啦。我要咁樣列開一個表嚟到講時間、地點同埋人物。我發覺就算我而家講到去已經係第5集啊，我自己都仲要不停咁樣睇翻啲書，不停咁樣做筆記，因為太多人物喺嗰度，有時自己都會亂啊，所以我一定要寫低佢。呢件事件越嚟越多人知，就係因為6號朝頭早7點幾 Brasso 捧住佢嗰啲碎片去揾警長，佢11點鐘到警局啦。呢段時間裏邊，電台嘅 Frank Joyce 打嚟，因為佢喺度，亦都有啲咁嘅新聞。於是乎佢喺電話訪問過呢個牛仔Brasso 嘅碎片同埋佢發現碎片嘅呢個 Foster Range 咧，當時大家真係興高采烈啊！聽到嗱咁樣呢，我哋不如喺呢度去一去，再睇一睇呢一個碎片嘅現場。當然而家呢條片唔係當時影嘅，係事後好多人去做 research 好多人呢都嘗試去呢度，而去揾到嗰個地點。我想大家都可以感受一下，一個 range 係咁闊咁大嘅地方嘅。美國好多呢種嘅地方嘅，好平坦地。如果我就係當時喺度執到呢啲碎片同埋見到呢個情形嘅，我諗我都會不但止開心而且係覺得好神奇啊！呢件事我都中意聽人講故仔嘅，如果佢講得好嘅話呢，會帶你自己有啲幻想力啊嘛。等自己喺嗰度係點樣嘅呢？嗰一日好啦，喺大家都興高采烈同埋全市啲人聽到個收音機去訪問阿 Brasso 嘅時候，已經係一個好犀利嘅話題啦。當時，但係喺大家咁興高采烈嘅時候，晏晝3點鐘喺羅斯威爾基地嗰邊 ，Brigadier General 准將 Thomas Jefferson Dubois 佢接到個電話，係嚟自五角大樓嘅。打電話俾佢嘅呢一個將軍呢，係叫做 Clements McMullen。佢話要即時將所有 Brasso 執到嘅碎片，要全部即刻飛去呢個 Andrews Airfield Base， 一件不留，要佢即刻飛去嗰度，同埋係唔准延遲。將軍 McMullen 佢會自己去接收呢一紮碎片。嗱，咁呢個時間裏邊3點鐘接電話啦，4點鐘一架要運載呢啲碎片嘅運輸機已經即刻準備好啦。其實呢架唔係運輸機嚟嘅，呢一架呢係一個中型嘅轟炸機可以講係戰鬥轟炸機 B-26 Marauder。咁喺呢度提一提佢啦。唔係話佢點解要用呢架飛機講一講呢個飛機嘅背後。其實呢一架飛機喺2次大戰嘅時候，空軍呢被譽佢為一架最危險嘅中型轟炸機嚟嘅。點解最危險呢？第一次世界大戰美軍有參加，完咗之後呢，美國係保持呢個叫做中立嘅位置，唔去掂佢哋歐洲嗰邊嘅紛爭嘅。咁但係喺呢個時期，佢歐洲嘅呢個麻煩，亦都睇得到納粹黨嘅出現，同埋睇到歐洲嘅軍事武器係越嚟越先進，越嚟越 modernize 好摩登。咁美國望一望，咦？似乎自己嘅軍事力量，尤其是空軍添，似乎係越嚟越
後退喎，就要急起直追啦。咁喺1939年就叫做完成咗呢一架B-26中型轟炸機 Marauder。對上嘅戰爭啊，佢哋嘅經驗呢，就係飛機係真係可以係扭轉到戰鬥嘅局勢嘅，所以空軍係好緊要。咁就係因為趕住去做呢架飛機出嚟，呢架飛機係冇原型嘅試作飛機，冇測試過而做出嚟就飛嘅啦。好啦，咁啊講翻運碎片呢件事啦。喺羅斯威爾嘅空軍基地當然有第二啲飛機啦，因為羅斯威爾嘅空軍基地就係509轟炸大隊嘅總部嚟噶嘛，嗰度當然係有飛機喺度啦，但係嗰啲係 B-29長程嘅轟炸機嚟嘅，要預備一架 B-29要飛呢個時間都幾長嘅，咁所以佢哋即刻就預備咗呢架 B-26飛機啦。點解呢？其實 B-26係飛得好快嘅，佢每小時咧差唔多係300個 mph 嘅，咁佢要運送呢一紮碎片就應該就好快，咁所以落個 order 就即刻就用呢一架飛機，佢唔係運輸機嚟嘅。咁呢個係少少嘅 B-26嘅故事，同埋大家睇下呢一張我畫嘅漫畫裏邊揸呢一批碎片去Andrews Airfield 基地嘅呢一個人。呢個機師名可以寫到出嚟，但係我一路都揾唔到佢張相。我相信甚至乎運呢一批碎片嘅呢個機師，佢自己都唔知自己運載緊啲乜嘢。點解會咁緊張嘅呢？甚至乎連基地嘅兵啊都唔俾望佢哋喺度做緊啲乜嘢。總之拎上去飛就飛走。呢度有個少少嘅 point 嘅。如果呢一個係之後話，只不過係氣球嘅碎片嘅話，點解會緊張到咁樣，同埋係驚動到五角大樓呢啲咁高嘅官階嘅將軍去落呢啲咁嘅命令呢？將來會有一集，我係會將所有嘅嘢去所謂 conclude 一下呢，同埋我自己啊，起碼我自己都有少少嘅疑問，或者提出嚟俾大家參考嘅。咁而家正話講過係其中一個嚇。亦都因為咁，所以我做呢一個羅斯威爾事件嘅故事裏邊呢，我係連幾多點鐘邊個落嘅 order 揾邊一個嗰個程序，我都要清楚啲講出嚟。就係因為呢一個牽連嘅人物裏邊呢，其實將來都好有一個疑問喺度嘅，亦都係同我正話講過有關，就係點解會有咁多咁高層嘅官階嘅人會喺呢件事件裏邊不停咁落 order， 不停咁樣聯絡嘅。喺呢一架運送碎片嘅飛機要起飛去Andrews Airfield 空軍基地嗰度咧，同一時間就係 Jesse Marcel 同埋呢個 Kavit 被派去呢個現場嗰度嘅。咁但係因為嗰陣時已經係夜啦，所以佢哋咧當時係冇周圍去過，而係去Brussels 收埋嘅呢一紮碎片嗰間屋仔嗰度，佢睇過呢一批碎片。Jesse Marcel 都帶咗一個輻射嘅探測儀去探測過，佢話探測過咧係冇輻射。咁係咪代表佢唔喺太空嚟呢？咁呢個咧記載裏邊只係講佢測過係冇輻射。Jesse Marcel 同埋 Kavit 係喺嗰度過咗一晚夜，係預備第二日先至再去呢個碎片現場去睇嘅，去調查嘅。整件事發生啲電話來來去去嘅同一時間，其實大家有一樣嘢係唔知道嘅，就喺5點鐘，原來空軍已經係接到五角大樓嘅命令，係派出咗搜索機去搜索羅斯威爾40里以外西北邊，去揾呢一架撞落嚟嘅飛碟，亦都係俾佢揾到嘅。點解咁快脆嘅？嗱，呢度又係一個 point， 我有提過5月31號就已經有飛碟跌落嚟，所以佢哋可能呢個回收隊同埋整件事五角大樓要落嘅 order 牽連到咁多高官啊，就係因為之前已經發生過呢啲事，所以佢哋已經有咗呢一個經驗，搜索隊、回收隊好快就已經出現啦。
5號嘅軍方搜索隊去到現場，當然就封咗個現場，佢唔俾第二啲人喺度啦。但係佢哋去到現場呢，其實佢哋見到有一班人嘅。呢一班人呢，就喺7月4號晚睇到呢粒光跌落嚟嘅呢一班嚟自德州，由呢個 Professor Kerry Holden 帶領嘅考古學家啦，喺嗰度。佢哋見到佢哋話，因為太夜啦，佢哋以為係一啲飛機失事跌落嚟，所以佢哋諗住第2日即係5號嘅朝頭早天蒙光，佢哋就去嗰個現場嗰度。軍方而家嚟到啦，見到有呢班人喺度，梗係趕佢哋走啦。咁事後呢，有啲咁樣嘅記載流咗出嚟呢，就係話呢一班考古學家呢，喺現場嗰度見到嘅呢一個撞去呢一個係一條好似一個大嘅坑，斜斜地咁上去，佢哋叫做 cliff， 一個懸崖咁咧，但係唔係好高嘅懸崖嚟嘅啫。而家飛碟啱啱就係插住喺呢一度嗰啲石嗰度插住喺度。佢哋嘅形容係喺左手邊呢一邊咧，見到呢一架飛碟，佢哋見到中間咧係有個裂口啊，係撞碎咗嘅裂口啦。見到有4個外星人，似乎3個係死咗噶啦，但係有一個好似係生還嘅。咁呢個生還嘅外星人呢，有好多嘅記載嘅。咁而家呢，我只係講一個記載，究竟係考古學家哋佢哋呢班人講出嚟嘅，定係之後嘅另外一啲人講出嚟嘅呢？所謂之後嘅係會有時間上面同埋係咪呢件事嘅呢？嗱，首先我講呢，佢哋話見到喺嗰個窿爛咗呢度，見到裏邊有一個呢，就坐喺張佢嘅駕駛位，佢就向左邊側咗出嚟，但係似乎係未死嘅。同埋呢，佢發出一啲叫聲呢，好似啲羊叫咁，好尖嗰啲聲。有一樣嘢係要強調一下，佢話佢哋嘅叫聲呢係好淒厲嘅，當時可能係痛啦，可能係驚啦。咁佢叫外星人啊嘛，佢唔係機械人嚟噶嘛。同埋佢哋呢係個心口個生還嗰個呢係攬住一塊板嘅。咁呢塊板呢，就有個手型喺度嘅。嗱，咁我哋係少少望一望呢塊板，究竟係真定假啦？因為如果講到呢一塊被譽為係外星人控制呢個飛行器嘅一個只係用手等落去就可以控制到嘅板呢，我就有少少嘅疑問嘅呢度。因為事後有人講喺呢一件飛碟裏邊嘅死咗嘅外星人啊，總之呢4個外星人呢，佢哋得4隻手指嘅啫。但係點解會呢一塊板係有6隻手指嘅呢？咁係唔係呢一次嘅呢？因為我知道喺5月就已經有跌落嚟嘅飛碟，6月都有。咁弊啦，究竟而家佢哋講緊嘅呢一塊板係考古學家講嘅外星人捧住嘅呢塊，一定係之前5月嘅呢？如果咁樣講，突然間我自己都會好混淆，就係究竟係同一批嘅外星人定係唔同嘅呢？好啦，我將呢一個呢要拎一拎開佢，留翻我哋之後再走翻埋嚟講一講。